check in 完啦，而家買早餐，排隊做呢個夏威夷嘅 Safe Travel Pre-Check 㗎，好長條隊，上咗機但終於都買個 Pre-Check 跑咗成半個鐘以上，我呢條嘢。 瞬間看地嘅爬香山啦！而家上咗呢個去租車公司嘅 shuttle 火車就去酒店。而家要去Tanaka食嘢。 都嚟到 Waikiki Beach 啦，我哋未適應到個身體凍性。依家去食第一餐嘅晚飯，有啲似城門河。都幾〜 即係會學臭嘅，好多嘅咯。係。夏威夷時間朝頭早6:09，而家去食早餐。因為疫情關係啦，就冇得坐喺度食。我哋而家行緊去 Waikiki 海灘嗰度，睇下冇位坐都係食。已經7:23已經啲人排晒隊啦。好似話正常2、3點嚟嘅話，要排幾多啊？20至40分鐘買杯咖啡。 排咗差唔多1個鐘嘅咖啡，嚟到呢個恐龍灣啦。
潛水今日。我哋嚟一齊分享喜悅啦！分享喜悅。拜拜。